馬鞍山嘅恒安邨。咁咧，大家要知道馬鞍山嘅填海歷史。今日大家睇到嗰條屯馬線咧，其實就係大約走咗響個馬鞍山嗰個原本嘅海岸線附近，由屯馬線向海嗰啲地方咧，幾乎90%幾咧都係填出嚟嘅。咁我哋呢個集裏邊，我哋成日都講一樣嘢，就叫做填海地就係濕淫之地嘛。咁到底有咩唔好咧？咁嗱，呢個就係講過而家我哋講緊嘅問題啦。今日屯馬線出邊嗰啲全部都係私人住宅同埋公屋，大家有冇喺呢幾十年裏邊聽過有邊個喺嗰度發咗出嚟嘅咧？嗱，如果佢嘅坐向好咧，佢就可以安穩咁樣做一個中產，即係入息而作，有入而歸，明唔明啊？咁啊應咗馬鞍山嗰個地運，因為馬鞍山係個馬鞍山落嚟嘅氣嘛。馬係乜嘢啊？馬係成日都走唔停嘅，所以住喺嗰度嗰啲人咧，就好似隻馬咁，日日就朝頭早出去翻工，翻完工就翻屋企瞓放假。放假嗰陣時就去有啲商場度食嘢，就係咁啦，明唔明啊？就冇乜第二種嘅運動活動嘅。